係好。2025年10月12號晚上時間，OK。咁禮拜日嘅晚上啦，同大家好快 update 下。我諗好快都可能未必好快，喂，太多嘢 update 啦。經歷咗呢個1011事件啦。101事件係咩啊？尋日係啦，爆倉係啦，瘋狂勁多人爆倉咁樣樣嚇。如果你話係股票市場係大跌嘅話咧，係 crypto 市場咧係暴跌嘅嚇，係暴跌嘅。咁好多人就會亦想解答下一啲讀者嘅問題先嗱。咁但係喺呢度咧就講下先。咁以下落嚟講嘢都係一個教學用途嚟嘅啫嚇，冇投資建議嘅嚇，裏邊都係一啲自己個人嘅操作記錄咁樣樣嘅啫嚇。咁你會見到QQQ 啊、SPY 都係講緊跌咗3.4%、2.7%。咁何解咁多人爆倉咧？咁樣樣咁 even Bitcoin 咧喺前日嗰啲時間咧，由針頂到針底都講緊12.84嘅啫。咁何來爆倉咧？咁樣樣咁其實佢啱講緊或者啲人喺出邊講緊爆倉啊，係講緊啲乜嘢嘢咧？等陣就係佢哋用緊槓桿嘅合約交易啊，合約交易咁樣樣係啦。咁譬如咁，依家係講緊12.84啊嘛。你喺出邊合約交易係講緊2倍至到200倍都有嘅嚇。咁假設我真係叫做細膽啲嘅，咁樣玩5倍嘅咁64.2咯。咁唔會爆倉咯嚇。咁我有10萬蚊，咁都係講緊蝕咗64.2% 啦嚇。咁我10萬冇咗64000咁樣樣啦。咁張單仲喺度嘅嚇。咁當然啦，呢個講緊你做多嘅時候啦。咁如果你話做沽空嘅時候，你咪賺錢咯。即係你即係呢個 case 咁樣樣。咁但係有啲人就唔會嘅，我好激進嘅，好進取嘅啫咁樣樣。咁可能乘10咁樣。咁呢度講緊負128%啦，爆倉啦，超過100㗎啦已經嚇。咁一定爆嘅，唔使諗。好啦，咁有啲可能喺玩緊7倍、8倍咁樣樣，8倍都爆。7倍，7倍，嗱呢度係90%，咁係咪即係唔爆啊？咁樣咁好視乎你用緊咩嘅交易所啦。咁有啲交易所啊，譬如你玩緊一啲期貨嘅東西咁樣嘅時候咧，佢哋係需要你有一個保證金喺裏邊噶嘛嚇。咁你有保證金，佢先俾你去玩高風險呢啲嘅槓桿遊戲嘅嚇。尋日101事件嗰陣時咧，係好多人喺佢哋嘅交易所裏邊係入唔到金、出唔到金、做唔到任何嘢嘅。可能太多人用個 server 啦嚇，導致佢哋我有 cash 喺身，但係都救唔翻個倉，係好多呢啲事件嘅。係咁所以就會引發呢一個嘅爆倉潮啦嚇。多到點咧？多到係我碌 IG 啊，碌呢個嘅Threads 啊，都係瘋狂去講啊，自己輸幾多錢啊，要去 M 記度做 part time 啊，唔知請唔請啊嚇。譬如咩，我本身諗住投資係諗住賺3000萬嘅錢去投資就退休啊。咁經過一番嘅努力之後，依家嘅目標係仲有3500萬咁樣樣嚇。唔知你聽唔聽得明佢講乜嘢啦嚇？我自己咧都有爆到嘅，但係呢個倉呢個合約倉喺我嘅資產裏邊嘅 portfolio 差唔多接近1% 至2%，所以對我嚟講係完全冇問題，因為我當初玩嘅時候我已經預示到呢樣嘢嘅出現㗎啦，係啦。由佢爆，咁反而就係一啲現貨嘅交易嘅時間咧，就可能要及一及。係啦。咁咩叫現貨交易咧？就係講緊我淨係買譬如 Bitcoin 咁樣樣淨係買 Bitcoin 嘅現貨，冇槓桿冇誠意啊，1.1我都唔成啊，我淨係買現貨嘅啫。咁佢跌10幾個 percent，咪跌10幾個 percent 咯。即係如果你係頂位咁樣買落去嘅話，係啦。咁咧依家咧喺我哋嘅指標裏邊嚟講咧，佢係喺紫色線裏邊啦，即係講緊合理價位以下嘅。喺我哋嘅操作裏邊咧，係
會做翻一個時工嘅，係啊，咁有啲嘅交易所係有譬如月供啊、時工啊嘅動作俾你啦。咁我哋係每個鐘頭咁樣就打錢落去，佢自動去做㗎啦。直到佢上翻去知識線樓上，咁我就暫停 stop 咗佢咁樣。係咁呢啲嘅虛擬貨幣資產啦，咁我哋自己嘅部署都係15%至10%內啦，唔會好多咁樣。已經比之前多咗好多嘅。係咁你話今次嘅爆倉係咪好誇張、好嚴重？係真係好誇張、好嚴重嘅。睇下新聞先。係啦，咁誇張到係192億美金，192億美金啊！係咁有史係最誇張啦。我哋睇下幅圖啦，喺以往咁多次嘅爆倉事件裏邊，佢係排第一啦。應該全部加埋都冇尋日大前日咁誇張噶啦。咁譬如説呢個 COVID-19 事件係講緊30億爆倉啦。FTX 交易所崩盤即係薯條哥嗰個攣毛仔咧，就10零億爆倉啦。咁但係尋日係講緊196億嘅，極度誇張。咁我哋都不妨睇下啦，呢啲我哋叫政策性事件啦。咁衝關稅。以往之前嘅兩壇嘢咧，快則嘅話10幾日2個禮拜搞掂唔係快則嘅話就幾日搞掂。慢則嘅話就2個禮拜搞掂，咁就恢復翻正常啦成件事。咁但係如果係啲系統性風險COVID-19 事件其他一啲嘅東西崩盤一啲系統性嘅事件發生嘅話咧，可能需要時間係長啲。咁即係叫慶幸啦，佢係一個黑天鵝事件啦，冇預兆嘅，即係除非你係佢肚裏邊嗰條蟲或者佢係心腹嘅啫。如果係唔會知道佢無啦啦話，我而家唔 like 你啦，你啲加嗰啲稀土搞我，咁我搞翻嚟加你關稅，你加咁樣啦，係啦，咁呢個係成個幣圈嘅狀況咁樣啦。咁如果你問咧，依家我有啲乜嘢做？你咪即係去好似我啱啱講緊個玩法咯。咁睇下你個交易所有冇相關嘅嘢可以做啦。咁同埋如果睇貪婪恐慌指數嘅話咧，依家落到25嘅，你哋可以上翻 CoinGlass 嗰度睇下嘅。係啦，去到25，跌到落去25。咁之前4月份3月份、2月份咧都有試過去到20樓下，20樓下就極度恐慌。咁我自己20樓下會買多少少嘅，係啦。咁買啲乜嘢咧？咁你可以睇翻我 IG post 講晒嘅，細幣唔買嘅，龍頭幣先買嘅。咁呢啲你可以再問啦。如果你唔明嘅話，我哋去翻大市嗰邊先，等陣。OK，大盤指數 SPX 標準普爾500尾盤市場咁嗰晚咧，如果 SPY 就2.7啦，咁呢度都2.71噶啦，咁樣。係啦，我之前喺Fresh 嗰度咁會員先知啦呢單嘢。就係講緊話，如果你6500或者你 ETH 到咗3750，你就叫我上嚟啦。咁結果真係差唔多到咗，到一半啦。ETH 到咗價啦。SPX 嘅話，我諗覺得2日都到啦。如果你呢2日Trump 冇任何嘅回應嘅話，反而要留意嘅就係可能會唔會習大即係唔忿氣，最中意嘅啦，即係顏面何存咧？俾你咁樣玩我咁樣，咁我禮拜一我就加翻你100關稅，或者加其他嘢咁樣，搞到一鑊粥咁樣。咁其他 Bitcoin 或者呢啲大盤都係再跌翻落去噶啦。你話跌翻落去6500呢啲就係極大可能嘅。OK 係啦，咁尋日啦就做咗收盤，禮拜5啦就做咗個派貨啦 distribution day 咁樣啦。係極度樣衰，一支針打落去咧，基本上打爆咗咁多日嘅升幅噶啦。呢度係幾時啊？1個月嘅升幅冇晒，瞬間蒸發。OK， 如果你黑天鵝事件就係講緊冇預兆啊嘛。啱啱講咗黑天鵝事件冇預兆。除非你即係夾硬要講嘅話，如果你有睇翻。有慶幸睇到我之前講嘅影片，我唯一去數佢
唔好嘅位係佢嗰個市寬唔好啊嘛嚇，咁喺一個市場不斷破新高嘅情況底下，但係你嘅50天線嘅成分股嘅比例啊係每況愈下嘅嚇，一路破頂，呢度就一路跌落去，咁變相係一個背馳啦嚇，咁甚至乎200天線啊喺呢個9月份嘅時候，我哋都見到係一個下降嘅趨勢嘅，咁呢個就係唯一我要挑剔嘅嘢，咁所以嗰陣時都會即係有同大家去講喺影片上面又好，或者你見面啊，你問我嘅時候，我都會咁樣同你講嘅就係持倉唔好有孖展啦，即係你可以噶嘛，當係100萬咁樣先算，你可以買到150萬嘅呢個倉位嚇，咁但係就唔好咁樣做啦，因為我哋見到係背馳啦，背馳嘅成因係市場可能向緊壞嘅方向走，但係佢未壞住嚇，咁可能有啲催化劑，咁會唔會係今次係呢壇嘅催化劑咧？我哋唔知嚇，但係之前已經提咗啦，唔好槓桿喺個自己倉裏邊，係啦。咁如果你話有嘅，咁點算啊？咁唔知冚頭埋牆啦。OK，係啦，講到咁都唔聽，又冇辦法啦，係咪？救你唔到，兄弟。好啦，咁我自己股票，我哋持倉嘅股票又係點搞咧？因為我自己美股倉就一部分係大盤 ETF 啊。ETF 啊，咁另外一邊就係強勢股嗰邊啦，強勢股個 beta 值大過1嘅，咁所以咧如果叫做SPX 係跌2.7嘅話咧，咁可能我自己個倉咧可能跌緊3%、4%嘅嚇，係絕對有可能嘅，所以都同嘅呢壇嘢咁樣。咁但係我 set SL 即係 set 呢一個止賺止蝕位係 set 得好緊。尤其是見到呢啲咁樣嘅情況，相對嚟講，星期5晚係不斷有啲 alarm 彈出嚟話你已經賣咗啲乜鬼嘢，賣咗啲乜鬼嘢走，應該走咗一半倉㗎啦。咁禮拜一再睇下佢咩環境咁樣，要唔要睇？要唔要全走啊？定係留少少咁樣？咁相反啦，就係如果呢幾日嘅大跌市裏邊咧，我哋要睇下有冇一啲好嘅股票抗跌能力好高，而且佢係不斷向上嘅趨勢。係有嘅，係有嘅，係用心咁樣揾你揾到，呢個係未來嘅股王或者未來下一個波段嘅升幅嘅領先股咁樣咯，可以睇睇啦。咁後面個抽我就唔多講啦，或者之後都其實冇乜嘢好講嘅，大盤指數跌到趴街，咁留意下有冇一啲靚嘅 set up 嘅股票可以去睇睇佢咁樣啦嚇。其他嘅你話跌停咗未唔知，咁睇下沖或者習大大點樣玩成盤局咁樣樣。跌停咗有一啲靚嘅 set up，有一啲 set 圖位，有一啲突破嘅信號嘅時候再諗啦嚇。暫時都唔使諗咁多噶啦。係啦，之後睇埋呢一個嘅 CNN 貪婪指數29係啊，你早排咧上個禮拜都係講緊40幾中性嘅啫，一晚就跌到29啦，恐慌狀態啦，未去到極度恐慌嘅，極度恐慌係20樓下咁樣樣。咁早排如果有睇我哋睇耐啲嘅讀者，見到4月份嗰啲黐線股房係講緊3啊4啊呢啲話，真係發大呢啲，真係 all in 都可以啊！呢壇嘢講笑啫，係唔好嚇。咁呢啲我講緊係我哋係部署嘅嘢咯，15樓下、10樓下、5樓下嚇。咁我哋用一啲嘅方法或者策略，可以令到佢更加好啲，成個回報穩陣啲嚇。呢個就係成個大盤啦。係啦，咁有其他問題就再揾我哋。OK，咁ETF 策略方面啦，有啲嘅讀者們都有啲問題，即係如果你有訂閱呢一個版本啦，即係最高級別嗰個有槓桿成分嗰個，走唔走好，轉唔轉好啊？呢個真係好睇你自己嘅風險承受嚟嘅，因為一開始已經講到明啊，嗰個跌幅係可以好大嘅，咁有幾大咁樣樣？可以係
單月最多跌21%咯，喺歷史數據裏邊嚟講嚇，又或者最金嘅位係呢一度2020年2月份跌10，跟住3月份跌16咁樣，呢度加埋講緊26、27%㗎，係啦。咁但係喺呢一個年度裏邊啊，之後 overall 咧其實係賺緊10%嘅，咁呢個就係嗰個策略嗰個威力係嗰個用法係咁樣樣啦。咁至於你話呢刻會唔會跌得好勁咁樣，唔知啊，鬼知咩水晶球咁，但係真係睇翻自己風險承受能力唔得嘅，你咪轉去低一級咯，即係轉去冇槓桿成分咯。咁又或者你話唔係我想 cash out 啊，變翻現金嘅，其實都得冇問題，息隨轉變去翻11月有一啲新嘅息路係點樣，你再去搞咁樣，起碼自己瞓得安樂先。成日都話即係投資呢樣嘢係瞓得安樂啊嘛，瞓得安樂都係一個回報嚟嘅。咁啊呢個你自己去衡量翻，我哋自己就因為唔係 all in 咁啊，所以一定部分嘅資金都係玩緊成個策略，咁咪 keep 住去 run 咁樣。係至於低一級嘅話，你見到相對嚟講係溫和好多啦正負5%左右嘅水位咁樣，亦都唔會見到咩20%啊，咩兩個加埋係26、27%，冇呢啲嘅咁都唔差㗎。你嗰個回報14.52%咁樣咁比起上一個版本係即唔係差好遠嘅啫喎咁當然啦，如果你一路長遠 run 落去嘅話，你會見到有一啲即40%一年嘅升幅啊，66%一年嘅升幅啊，係會見到係會出現到嘅喺呢一個嘅系統裏邊。咁就都係你剔幾多嘅風險，你就有幾多嘅回報，就係咁樣樣啦。呢個就係成個 ETF 系統俾你嘅嘢咁樣樣啦。轉唔轉自己諗有啲朋友仔就話咁 MPF 咧嗰啲轉唔轉啊咁樣。你中意啦你中意啦，係啦。咁如果你係我哋嘅客人嘅話，即係有整合喺我哋度嘅話，隨便問啦你話約出嚟睇下自己個風險胃納有冇改變，有冇一啲好嘅策略去搞嘅話，去做嘅話，息隨轉變冇問題你有時間就得㗎啦，驚你冇時間或者唔想揾咁解嘅啫，係啦。咁大致上係咁啦，俾翻一個好靚嘅好紅當當好有聖誕氣氛嘅呢一個市場熱力圖基本上係跌到仆街，係啦。咁都係嗰句啦，有其他問題嘅話，你IG 揾我啦，係啦。YouTube 揾唔到我噶啦，我都唔會覆咯，我諗都係擺喺度嘅啫。IG 揾我方便啲，係Very Rich Man 嗰邊去揾我。咁最後不厭其煩啦，同大家去講嘅就係喺香港地唔投資係食得屎，但係咧我哋擁有呢一個金錢嘅創造能力，即係投資方面又好，你做生意又好，或者打工賺錢，其實都係創造緊金錢，創造緊財富噶嘛。呢個係第一個 step 嘅啫。咁第二同埋第三個 step 咧，我認為你哋係即係我哋啦，唔好話你哋，我哋都係係需要同步進行嘅，同步提升嘅，包括風險控制嘅能力同埋資產配置嘅能力係需要到位嘅，你需要學到嘅，唔好太遲。即係如果唔係，就好似嗰啲咩新聞啊、社交媒體咁樣講，我用虛擬貨幣或者用某啲工具賺好 Q 多錢，咁最後係輸 Q 晒嘅。點解咧？有冇諗過點解？或者而家你都係呢個狀況嘅話，你唔開心完，不妨諗下呢樣嘢，點解我會蝕翻出去？係唔係啲資產配置上面有問題？又或者係會唔係我個人太擔心？呢個要諗嘅，即係唔係賺完夠錢之後，我係咪100% 擺翻落去嗰個工具裏邊咧？會唔會有其他嘢可以擺咧？我擺完之後係咪真係瞓得落覺咧？如果我風險低少少我回報低少少，而我風險係令我係更加舒服嘅話，你會唔會去剔呢一樣嘢咧？不妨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或者你而家身處呢一個困境，我需要一個人去幫我梳理嘅話，隨時預約呢個冇問題，隨時預約。